咁有朋友就問咧，呢個手機設備股啊，嚟緊嗰一年嘅睇法啊，你係啦，有冇你整體行業嘅睇法啦，同埋有冇股份推介啊？都問你。信譽光學咯，一定係信譽光學噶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唔，其實雖然佢係手機相關嘅股份啦，但係其實純粹因為受惠個元宇宙概念嘅啫。你講緊有好多 VR、AR 嗰啲相關設備上面，可能對於啲光學產品有一定需求喺度，但係你睇翻個股價啦，近期升咗好多上嚟。你呢啲位置先走去元宇宙啦，就非常之危險嘅。咁所以你睇下有冇機會調整到落去120蚊咗呢啲位置試下吸納咯。手機相關股份，信宇點樣受惠於元宇宙？即係好多NVIDIA 嗰啲會問佢落單㗎嘛？唔一定係 NVIDIA 嘅，可能做呢啲叫 VR 啊、AR 嗰啲設備嗰啲眼鏡啊等等啦，會用嗰啲光學產品，咁會用嗰啲鏡頭，大家諗緊搏緊你一樣嘢。但老實講，真係十萬未必有一撇，所以特別個股價衝曬上嚟嘅時候，呢啲位置走去追啦，好危險。但個 up trend 都仍然喺度嘅情況下。有貨可以揸住，冇貨嘅，我覺得點乜都喺230蚊留下呢啲位置先至出手，用210蚊咗呢啲位置做止蝕咯。咁即係如果係即係手機設備，你就會都係揀信譽光學。但係頭先聽你嘅口風嚟講，你都唔特別睇好嘅。手機板塊我其實麻麻地嘅，因為我其實我覺得今年我都唔睇好手機板塊，點解我突然間2022年會睇好咧？